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喺街市買咗一斤聖子返嚟，諗住整呢個豆豉炒聖子。首先攞把刀出嚟，要嚟啲，沿住條罅，用刀將聖子劏開，跟住揾隻手一搣就搣開㗎喇。做完一隻，再做另外一隻。好多時啲人喺街市叫個魚販幫地劏開埋啲聖子，但係拎到返屋企，經過4-5個鐘頭先至煮啲聖子，煮出嚟係冇咁好味嘅。所以我決定自己劏開啲聖子，跟住用一大盆水，用手劏開沙律，揾手將沙囊慢慢除去，將啲聖子清洗乾淨。做完一隻，再做另外一隻，都係用同一個方法。好快啲聖子已經劏好晒啦，同埋除好晒啲沙囊啦。你睇下盆水幾污糟，咁我哋就開水將佢啲聖子重新再沖洗乾淨。發現啲聖子仲有啲沙囊黐喺度，咁我哋都揾手將佢捽走。影片睇到嚟呢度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啲聖子已經清潔乾淨啦。豆豉預先拍軟，落油，將豆豉爆香，跟住放已經清潔咗嘅聖子落去，將佢兜勻，再放入少少嘅青紅椒，加少少水，略炒佢一陣，咁樣就可以冚蓋焗佢一陣啦。好快啲聖子已經離殼啦，咁即係表示啲聖子已經熟咗啦。咁我哋就滗起佢，一碟好好味嘅豉椒炒聖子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咁樣我哋就夾起啲殼，將啲聖子同埋青椒回鑊，用鑊鏟將佢兜勻，快炒佢一陣，加入少少鹽，咁樣就可以將佢滗起啦。一碟非常惹味嘅三色椒炒聖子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畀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